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澳門六合彩第2025177期長久珠直播。今晚係我 Kiki 為大家主持本期長久珠。大家可以見到六合彩九珠機入面有1至49個彩色號碼球。接落嚟我再裝一次澳門六合彩第2025177期長久珠。而今晚特別號碼係4號，今期澳門六合彩已經順利攪出，我再為大家重複一次，分別係31號、30號、11號、49號、22號、41號，特別號碼4號。如果大家想查詢澳門六合彩嘅中獎結果，歡迎瀏覽我哋嘅官方網站。今期澳門六合彩已經結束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